最記得嗰次嗰你你有冇份同佢執嘢走㗎？冇。啊，你冇啊？冇。夜晚食飯有冇？冇。我有喎，嗰次嗰晚我同佢食飯喎。嗰晚係啊，嗰晚我有啊。我同阿姨係咪因為我有嘅？冇。嗰晚我有。佢咪即時走？佢即走咁，但係我哋幫佢搬嘢啊嘛，我幫佢搬咗落架車㗎。你有冇印象？你有冇份啊？有冇印象？冇。我有幫佢手搬嘢落架車㗎。冇。佢第一次嘅，如果第二次我啲人我自己走咗啦。佢第一次嗰時係幾點先知佢？第一次應該係晏晝咁啱啦，我啲嘢先飄咗出去。咁咧收尾啊，係啊，美根同我啲揾你啊，其實佢哋想同我 say 即係 last goodbye 啊。咁啊，收尾我翻嚟知佢走啊嘛，咁我即刻問佢想唔想幫手啊？即係佢收到 message 之後，佢又冇即刻走，佢留喺度執公司，佢留喺度執，係啦，要執嘢，執啲嘢，咁咧就佢應該我懷疑係 right 落溝菜天整出好多。唔係，我睇呢度邊度啫嘛，土地灣村。我估係應該啱嘅 lunch 嗰陣我 lunch 我出去同佢食，咁啊晏晝翻嚟，咁咧就係咪嗰個人冇整過話幫小朋友？咁我好驚。好食火堆有鬼用咩？出去食飯就翻，前面好似有個位，前面好似有個位，後邊有啊，後邊有位。我翻嚟，我仲記得同佢搬咗啲嘢落架車度，跟住嗰晚我哋嗰晚可能係死咗地嘅燈我唔記得咗。你依家有冇未必嘅？未必啊，未必啊，應該係未必嚟邊間如果唔係。我冇通常，因為我哋耐啲啊嘛。有位啊！咁佢嗰時都冇講話係咩呢個都知㗎，我哋知係點解咧？因為有一次我同佢傾到好耐，嗰次咧就係專業俾人炒，咁啊我哋收工即係知道啦，咁啊專業啦，我收尾我等佢走咗，費事去搞佢住咯，所以我入去問佢啲嘢啫，收尾我就問我繼我都唔知道炒我對水幾好味喎，好似，但係好似係其實我諗佢已經知道自己都都未嗰時佢根本上做主角，主角咁樣冇每一個人嚟㗎。係啊，佢得意嘅喎。其實咧，